望你係真嘅咯，我唔希望你係好似佢哋講嘅咁為咗上位咯。嗱，無論你哋喺度保證啲乜嘢或者簽咩協議，呢啲都唔受到我哋嗰啲保障㗎，唔會有㗎。但我就係想聽佢講咯，我依家就係唔想諗咁多其他嘢。而家你哋講嗰啲問題，我一個都諗唔到。而家我就係想平平安安咁將我個 BB 生落嚟先。我希望你唔係喺度扮嘢啦。嗱，而家有咁多人喺度做證嚇。大肚婆，我就知道你日後就會知道，我就係想要個仔，要個。我冇啊！你哋個個都誤會晒我啦。如果其實我真係唔想破壞佢阿秀姐個家庭㗎，你知？嗱，你唔想破壞阿秀姐個家庭係咪？頭先阿秀姐其實佢想聯你上嚟解決唯一個問題，就係話你係咪冤枉咗佢當其時話有推你係咪？我從來都冇諗過話要破壞阿秀姐個家庭。上咗嚟。咁你而家同阿彪哥啊，唔好連我小婉姐姐上嚟。解釋翻你當時唔係我推你㗎，係你自己唔小心慣低咗㗎。你點解姐姐嗱，唔好扯嗰啲問題啦，姐姐唔好扯嗰啲問題啦，唔使復讀啦，佢聽到㗎。嗱，你聽我講，如果我冇記錯，你話你老公係嗰啲咩單位嘅？佢係咪事業單位嘅人？係啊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佢係事業單位嘅人，就你係有渣牙㗎啦。你由得你點整就點整啦。你聽得明啦？依句説話你都聽唔明嘅話，你真係抵死啦！話俾你聽啊！聽唔聽得明啊，姐姐？頭先我由開始我聽到呢個姐姐，佢係想話維係翻呢頭家㗎，係咪姐姐？因為我唔想我老公難做，我淨係想，如果呢個講難唔難做先，即係曉清佢自己承諾佢會退出嘅話，咁係嘛？你想唔想揦住呢頭家先？唔好講其他姐姐。你知唔知啫？你哋你唔好炸法，你答我問題。你想唔想揦住呢頭家？我梗係想啦。唔好扯其他嘢，好冇？我而家唔係扯其他嘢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而家針見血，人哋依家就喺度教緊你點樣可以維係好呢頭家。我真係知道錯㗎啦，秀姐。先唔好講你嗰度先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我做錯咗啲咩嘅話咧，我可以喺呢度同你道歉㗎。呢個道歉。所以你哋依家唔好再逼我啦。冇人假啊，假惺惺啊！呢個姐姐係嘛？嗱，我都唔知道講乜嘢，係佢哋講你假咋啦，我都冇出聲㗎啦。咁你知道錯，姐姐嗱咁樣啦，一句到尾啦，唔好講啦，唔好復讀啦。你聽我講啦，唔好講，唔好復讀啦，好惡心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你個老公係事業單位嘅係咪？咁得啦，你以後如果你好委屈啊，你呢條家你過唔到落去，你連上嚟，我教你嘅辦法啦，好冇？我幫你煮死佢。我都真係唔知點算㗎啦，我都好可憐啊！依家我仲要靜咗音啊，我好驚佢封咗我。嗱，姐姐你聽得明未啊？如果你到時你喺呢頭家過唔到落去嘅話，你連上嚟，我教你，因為我好憎呢啲嘢㗎，我見到都想嘔啦。我幫你姐姐死啊！要我老公，我幫你煮死嗰個男人佢。你咁樣都聽唔明，冇辦法啦，冇得救啦，話俾你聽啦。佢一直喺度詐真係乳腺都唔係話增生啊，係生癌啊！話俾你聽啊！哎呀，唔好講呢個呸啊！真係係啊，呸啊！真係啊！大家嚟試下，新年流流講過呢啲嘢。唔係我聽唔明啊，但係你都要我老公佢肯信先得㗎。你要即係佢唔係唔信啊，佢係。姐姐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個人咁鬼死蠢，你老公有乜可能唔信啦？如果唔信，你個老公都係弱智㗎啦。佢考得事業單位啲人嘅智力冇咁低嘅，姐姐，佢係專登找你查，你明唔明啊？我相信呢個裝睡啊！單位嗰啲人個智力有咁低咩？佢係專登找你查。我相信呢個姐姐唔蠢嘅，一針見血，佢唔蠢㗎，佢一味喺度詐瞓。無論你同佢講乜嘢，佢都扯翻去另外一個話題。我邊有扯開啊！我由始至終我就係想你死話你同佢解釋，你解釋啲乜嘢啫？佢解釋我話俾你聽，真係㗎。小姐姐晚上好。係考得事業單位啲人，你覺得佢睇一個人係一個人喺佢面前係人係鬼，你覺得佢睇唔明咩？咁佢而家就完全係為咗個 B 着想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佢唔係為咗個女人啊！你咁樣啦，姐姐，你第日咧，如果你冇路好行嘅話，你連上嚟啦，你呼叫啦，你呼叫我啦，我上嚟幫你，我幫你煮死佢。乜鬼啊！有佢把咧針住，使唔使咁窩火啊？你哋唔係啊，其實咧咁講啦，我覺得佢真係好完全裝睡咯，俾我哋一個唔該拜拜噶啦。
拜咧佢拜唔到嘅，有咁多年嘅唔甘心，點會拜咧？我梗係明啦，你唔甘心有咩用咧？佢做得單位嘅，佢學歷知識唔會比你弱。咁而家只要呢個曉清啊，佢肯答應離開就得啦。所以我要佢會嘅説話，我要佢做個保證啊！我要佢係點保證俾你啊？你幫我做證啊！阿秀姐姐，你保咩證啫？我落嚟啦，我聽唔到落去啦，真係語言唔掂啊，係咁啦。嗱，你睇下，人哋想救你都救唔到啊，姐姐。如果咁樣嘅，我連咗上去。萬人直播間裏邊全部同你做證人，佢話：哦，好啊，我會走。你好啊，狼心如鐵。你先跟人家聊聊吧。咁我都冇辦法噶，我淨係想我老公相信我，你知唔知小圓姐姐？佢唔係唔相信你啊，佢係裝睡啊，好似你咁樣啊，佢係放任呢個姐姐去等到你自己去放棄啊。唔係啊，你哋都誤會啦，佢真係好在乎個 BB，佢唔係在乎嗰個女人啊，你哋明唔明白啊？佢就係想個 B 生落嚟，佢都講啦，佢一定會要佢走啊！佢攞咗錢之後，佢唔會你不如咁樣啦，不如咁樣啦，阿狼心如鐵，你講樣狼心如鐵，阿狼心如鐵，曉清你講嘢啦，你喺唔喺度啊？如果你再講嘅話咧，我話俾你知，直播間全部都羽線增生。佢一講嘅，因為太綠啦呢個姐姐。佢自己都保證啊，佢會走㗎，佢真係會走啊！嗱，如果你好急嘅，我踢你落去第一咪啊！做咩你哋仲要緊一逼我啫？妖，你使乜咁粗魯啫？你小心動胎氣，靜心平氣講。我真係希望我而家個肚就好唔舒服啦。咁晚做咩啫？又講呢啲，妖！嗱，咁你死啦！嗱，佢咁講嘢，佢個肚都唔舒服嘅，咁你點啊？你哋聽我講，曉清嗱。而家喺呢度，我真係希望你係真心噶，我係希望你真係希望你可以平安咁將個 BB 生落嚟吓。冇用嘅姐姐，好假啊！上邊嗰個姐姐，你真係盲噶喎。阿秀啊，阿秀姐姐，你落閘啦！你咪有隻狗好狼死嘅。喂，我想問你啊，點解咧？你冇得生係咪？咁點解你哋唔可以領養咧？點解一定要靠第三者咧？你覺得你可以接受得到？呢個唔係關乎乜嘢嘅，呢個係關乎佢哋原生家庭嘅。你話領唔領嘅？咁呢個唔係我話事就話事嘛，係我奶奶啊嘛，佢想要佢哋即係傳宗接代係嘛，肯定要有即係自己親生嘅好啦。我話你聽啦，如果咁嘅奶奶咧，我話俾你聽，我真係屌乜柒佢噶啦！講真嘅，如果係咁嘅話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咯，離咗佢算數啦。你而家幾多歲啊？你話我聽嗱，姐姐，點解你係要死前咧？姐姐，你聽我講。咁你哋都知呢個叫做咩叢林嘅？嗰個乜嘢叢林嘅？係我呢個咩叢林嘅喺邊度？我今年都36噶啦，你知唔知啫？咁確實我又係我對我老公唔住喺在先噶係嘛？我都做咗咁多次啦。呢啲生唔到仔唔關你事，會唔會嗰個？我想問咧，會唔會係你個老公啲嘢唔得？跟住，但係而家嗰個，你有冇諗過嗰個邊鬼個啊？我唔知嗰個邊個咧，閂咗咪嗰個啊，俾人。咁係嗰個係唔係佢嘅咧？你有冇諗到咧？你有冇諗過佢可以揾第二個男人咧？唔係㗎，真唔係㗎。如果係咁，我老公實知道㗎嘛。阿狼心如鐵，你講下狼心如鐵，唔好出聲字啊！救命！阿狼心如鐵，喂，係你好啊！作為一個男士，你想點樣講咧？我就係想問下個匿名，你咩學歷㗎？你仲衰過啲幼兒園畢業嘅？因為咧，一個人當局者迷之後咧，佢嘅智力咧係為零嘅。擺明就係搶你老公啦！你仲黐線㗎嘛？你仲講呢樣講嗰樣，講乜嘢都冇用，擺明係搶你老公啦！係啊，呢個狼心如鐵，你好嘢。咁樣話俾你聽啊，狼心如鐵都咁樣話俾你聽啊！你醒下啦！你真係你食乜嘢？你食乜嘢大嘅你？我真係聽到都真係把幾兩把火，擺明就係搶你老公啦！你仲講咁多嘢做乜嘢啊？咁我而家點算啊？我又做咗成3次啦，係嘛？如果我真係再嚟嘅話，如果我萬一去到人哋你聽我講啦，呢明你聽我講啦，嗰個大肚婆，我同你講，嗰個大肚婆佢比你條命仲要長啊！你放心啦，佢絕對冇事噶。擺明係搶你老公啦，你仲諗乜嘢啫？
你聽唔聽得到啊？呢個男仔講嘅，呢個男仔講嘅，我仲有同你講嘅係咧，你話我一定要喺度嘅，我唔你阿一針見你話我你諗唔開先至要連上嚟 call 佢，咁我而家同你講，我好贊成呢個叫做山落叢林嘅人講嘢嘅。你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？我點算啊？我咁佢係咪愛你先？我問你一句，你老公話係咪愛你？係啊，佢話好愛我。係愛你就得啦嗱，你翻去同佢做個咩公咩證乜嘢嗱死啦！俾人哋舉報我一講嘢，我截個圖俾你先，啲人以為我呃人嘅。嗱，我截個圖俾你咧，你等等，睇到未？唉，但其實咧，阿秀，我同你講啦，嗰個肚痛姐姐咧，正話講到咧，問佢係咪生完會走啊下，佢係講乜嘢？佢同你講，趕我未走咯，趕佢先至走啊！你聽唔清楚咩？咁我老公話會要佢你老公會唔會趕佢？佢走啊？你覺得你老公會趕佢走？你咁相信？我唔知啦。冇錯一定會㗎。佢話我家婆都係咁講啊，佢都已經將佢要揾住你啫，姐姐，或者分分鐘會轉移你嘅某財某產啊！哎呀，佢真係實在太乜嘢？你做佢會轉移你嘅某財某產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氣都冇啊！唔係㗎，小圓姐姐佢真係親口同我講啊！佢梗係親口啦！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老公靠得住，豬乸都會上樹嘅。我即刻咪就鉗上樹。係咯，你結婚嗰時啊，我一直你結婚都未有嗰時候先細個啊，佢都冇話要同我分開，係咪？佢只不過佢話佢淨係想有個佢屬於佢自己嘅，係嘛？咁啊，不過我所以先會咁。講啦，阿姐姐、阿秀姐姐咁講啦。若然嗰個男人真係愛你嘅話，佢會同你媽講：我唔介意係冇得生，好唔好啊？藉口嚟嘅啫呢啲，你咁你都信？你咩智商啊你？唉佢係當局者迷啊，狼心如鐵。啊，有姐姐， 1萬幾千人勸導你，你都唔入腦嘅。你聽唔聽？真係你唔聽嘅話，我真係其實有啲好多人戥你唔值嘅。你講呢個山落叢林，好似你咁樣啊！你講多一次俾佢聽。嗱，首先點樣講啊？我揾人生 B，你都唔同我談判，我就睇死你係咁，我就有條件，你冇同我談條件，永遠都係豬先你嘅，同你講啦。嗱，你睇下，因為你用乜嘢同我其實佢根本都唔愛你。最基本，我愛你嘅情況下，我要令你安心定心，姐姐，俾你一個揸拿，有冇啊？係聽埋呢個叢林有情郎先嚇，我覺得你好講得啱，係咪啊？如果我愛呢個男人嘅，愛呢個女人嘅，我真係話希望我哋兩個有佢個後咩代嘅，咁肯定係乜嘢嘅？我多謝你體諒我，我肯定會同你商量嘅追求後代我都會用我以後嘅財產能力去養我個，但係我要對得你住，要攞我現今現在個經濟補償你，有冇同你傾過啊？有冇啊？但係我依家係大肚婆，我依家要哺乳，爹哋媽咪三家之口就日後係我嘅事啦，唔關你阿秀嘅事噶啦嘛。阿秀你喺邊度啊？冇用嘅，講呢啲都冇用嘅，佢俾人洗咗腦啦，個腦洗得好乾淨啊！喂，包括我係大肚婆，我抱喺度啊，住隻 B，喺度啊，小圓姐姐。啊，我係大肚婆，我抱住隻 B。你有冇聽到佢講嘢啊？阿秀都冇有咁大嘅權利，佢其實佢哋真係我心理壓力係好大嘅，你知唔知？我真係好內疚㗎，我連我自己都介意我自己唔可以生啊！你知唔知啫？阿秀姐啊，你係太自卑啦！佢其實分分鐘你自己走出去揾過換過嘅，我估計你有嘅，因為你檢查過冇問題嘅。你到時候咧分分鐘嗰隻嘢嗰隻唔係你老公嘅，我話俾你知。我回來了1個多月吧。可以俾我講兩句嗎，小圓姐姐？啊，你講啊，棒棒糖。阿秀姐啊，我想問你啊，我哋做女人做咩要做得咁卑微咧？做咩要愛得咁卑微咧？唔係卑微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個心理壓力真係好大㗎，因為我已經幾年啦，又做咗咁多嘢，係咪？你真係遇到世紀大綠茶精啊！呢個係18萬8嘅課程嚟㗎。你醒咗未啊？
唉，小圓姐姐，如果我真係嚟咗，我都唔知點算啊！好似你哋我想問你，咁講嗱，你聽我一句話。我想問你，你冇咗呢個地球，冇咗你嘅老公，冇咗你全世界，你自己可以轉啊嘛？因為你係為自己而活着，唔係為佢而活着。咁我想問你啦，哪怕佢生咗個細路出嚟，係咪？佢比你大，但係呢個媽咧，佢永遠都會纏住你屋企嘅喎，佢唔會走嘅喎。咁你點算啊？個細佬哥以後咧，咁佢成日望嚟望去，望嚟望去，係咪有感情啊？咁你以後點算啊？我不如自己揾領乜嘢養乜嘢一個。如果再唔得嘅，我走出，我放生佢啦。咁如果佢挽留你嘅，你聽我講，佢挽留你嘅，俾段時間，你俾段時間佢係咪真係？你將你所有嘅嗰啲啊，好似山落叢嗰個叢林有情郎咁講嘅，將呢啲銀啊、兩啊轉晒過去俾你就得啦。唉，小圓姐姐，我都已經36歲啦。如果我真係都話啦，嚟咗我唔係叫你同佢講拜拜，你聽我講，佢唔係叫你同佢講拜拜，我只係叫你，如果佢真係愛得你咁深嘅，就唔好俾機會佢轉移你嘅財同埋產啊之類嘅，轉晒過你嗰度先，咁樣得唔得？你哋贊唔贊同？你哋打字快啲，你講啊，棒棒糖，俾個機會你講。我唔知啊，我都唔知啊，因為我一心就係諗緊佢快生咗落嚟。你等等先，阿棒棒糖嚟講講。姐姐啊，你根本都唔係呢個靚女嘅對手嚟嘅。但係咁，我老公又從來唔俾我查佢啲財政喎，我乜都唔知。頭先一針見血，姐姐已經俾一個好好嘅意見你已經你走去揾小樂啊，姐姐。你已經揸住一個好好嘅籌碼喺手上，你而家就係要攞你嘅籌碼出嚟同佢對抗。我冇。係啊，你要查點樣去查？你揾小律啊，咁如果有咩不動嘅嗰啲防啊乜嘢嘅，咁仲有就係咧，你留低啦。咁呢個咧就係佢嘅證咩據嚟啦。咁佢又可以踎嘅。啊呢個咧我又唔方便喺度講。但我喺屋企啊，呢個就實打實嘅證據嚟啊！你聽我講，呢個係實打實嘅證乜嘢據乜嘢嚟㗎啦？呢個女仔喺你哋屋企住，你淨係需要你係原配係佢太太嘅身份，你就可以做呢個權利咗。你愛爭取你自己嘅權利，做咩你愛做一個女人做得咁慘咁卑微咧？咁委屈咧？阿倒數第一咪。咁我驚啊嘛，我驚我以後啊，人哋知道我咁嘅情況啊嘛。唉，大把人俾你慘啊！小圓姐姐，你聽我講啦，我聽你講啦，我會留意下你講嘅呢啲。我都叫你叫小樂咯，叫小樂嗱，你而家咁樣，你唔放得開佢嘅，先轉晒啲嘢過去俾你先。我唔知點轉啊！因為佢而家等於係從乜嘢分乜嘢噶啦。如果佢住咗你家婆屋企啊，你留晒呢啲證乜嘢啊？我使唔使講埋出嚟啊？你留住晒先。哦，即係我咁有咩證留啊？我真係死過你睇。如果係咁樣嘅，呢個 Kenny 你好 ，Hello， 小圓姐姐，係，佢仲有咩證咩留先？你話死唔死啊？嗰個阿秀仲喺咪度啊？阿秀喺你樓上。證咩句咯？阿秀啊，我阿秀同你講幾句好嘛？聽緊㗎。嗱，你同佢講幾句。你冷靜一下，聽幾句好冇啊？嗯。其實成件事咧，你都喺度掩耳盜鈴啊！其實你唔係唔明，唔係唔知，你係唔想知。你覺得好啱？其實本來我都唔想連上嚟㗎，因為我係香港打過嚟㗎。啊，係啊，咁但係聽咗咁耐咧，真係好激氣、好激動，又好唔開心，真係。我都唔開心啊！聽到佢咁樣啊，呢個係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真係好唔開心㗎，即係你就算我當你真係冇得生，咁係咪你嘅罪過啊？唔係啊嘛，咁點解要咁委屈自己咧？咁我會。其實你明唔明啊？嗰個曉清咧，我話你聽啊，佢唔會走㗎。真係唔會走嘅，你頭先聽佢講嘅嘢就知道佢係唔會走噶啦。佢處心積慮就係謀咗你個老公，而且好假喎！你聽唔聽到佢講嘢啊？好假。因為我第一次連上嚟，我又唔知你哋內地有啲規矩係邊啲唔講得，邊啲講得，咁所以我盡量就住嚟講啦。係咯，你就係話乜嘢借乜嘢借，咁就係咁樣啦，即係因為真係好激動，而我老公喺隔離都好激動，我係用佢個戶口嚟連上嚟同你哋講嘅。即係我唔想睇見你咁樣，其實成件事你真係掩耳盜鈴嘅，
你完全唔係唔知道發生緊咩事，你係欺騙緊自己，當冇件事。嗱，我問你啦，如果你話佢保證，我就算佢寫任何嘢，或者揾埋你哋嘅小律去證明佢真係生完會走，咁佢到時唔走，你又奈佢咩何呢？你明唔明啊？咁好啦，就算當唔好咁啦，好似佢頭先話嘅。嗱，Kenny 你睇下呢個話咧，佢話佢親身經歷過，同佢一模一樣噶啦。唉，真係其實聽見都覺得好心噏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因為根本佢就唔會走嘅。咁你仲係你頭先聽見阿曉清打上嚟，佢都話啦，佢趕我咪走咯。咁佢唔趕呢？咁咪唔走咯，係咪？啱唔啱啊？咁點解你仲要自己呃自己呢？咁其實你36歲啫嘛，唔係63歲啊！好多人40、50歲啊，都未嫁啲老姑婆。咪係咯，其實真係係你等等啊，華姐。地球上大把男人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你唔好諗住話冇咗呢個老公咁，你點算呢？或者你遇到下一個更好呢？咁我咪即係唔係鼓勵你要離其實婚？即係我唔係話咩，我就係擔心我自己身體咯。唔怕嘅咧。喂，你20幾年前生咗個女，咁咧就揸計劃生育好緊，我家婆一定要我生多個仔，生2胎。我話我有單位有成，你唔想我開除，你又唔好逼我。後嚟我老公兩仔乸就應承揾個女人生完就走啦。點知生完就坐到正晒我個位，逼到我走。如果我唔走，我都逼到我要死要自殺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死火啦嗱！後期我就自乜嘢嚇？小心啲講嘢啊！呢個係啊，後期我就帶住個女走咗啦。到今日今時我都60幾歲啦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60幾歲都要連上嚟？逼我走小袁姐姐1分錢都冇得補償俾我啊！佢話我唔識生個仔啊！哎呀，陰公咯！你醒下啦，我已經生咗個女啦，你唔好咁傻啦！呢啲死人男人信得過？係佢老公信唔過，唔係佢。你知唔知道啊？我親身經歷㗎，我親身經歷㗎，靚女，你聽下人哋勸告啦。唉，我當年可憐個女，唔想同佢分開，點知嗰隻小三啊真係生咗個仔，生咗個仔呢，生活費乜都唔俾我啊，陰公！我後嚟我真係有想過好多次，即係冇諗唔開係咪？我唔講其他，係啊，我話睇個女份上。我真係到今時我守咗20幾年寡啦，陰公啊！知唔知啊？我聽到我話怒火3000丈啊，我先至連上我第一次連咪我都唔識得連匿名嘅。我依家60幾歲㗎啦，你聽唔聽得到啊？醒下啦，好心你。我聽到啦，你而家趁你有細路仔，你快啲走啦！你揦住有幾多啊，攞幾多啦！而家我個女咧。我個女我自己生，我個女都怪我啊！你知唔知啊？怪我好同佢老豆分開。我話為咗咁樣，我先至咩嘢？而家我個女即係一路大個啦，睇到即係阿媽係咁樣過嚟，睇到個老豆係咁無情嘅，我個女先放下啫，陰公。哎呀，你醒下小袁姐姐，咁我聽你哋講啦。咁我去揾嗰個小鹿。好唔好啊？唔係小樂係咪？樂咩詩乜嘢啊？你該攞嘅嘢你又攞啦，你仲為你個老公我當年就其他冇得傾噶啦。啊，你又可以講啊 ，Kenny 姐，阿華姐，你等等啊。哦，講啦。喂，你好 ，Kenny 姐。Hello，你好啊。係，佢心軟啊！你睇下有身同感受嘅人連上嚟講咧，係唔一樣嘅。我聽到我心都跳埋啊！你知唔知啫？其實阿華姐好啱㗎，所以阿姐應該聽人哋講，放生你自己啦。當年我好感情，我老公對我非常之好，就係我家婆逼嘅，佢仲要我都話俾你聽真係逼到我走投無路啊！你唔知，生完個仔先對付我啊！
你醒下啦，好心你。我依家加價連上嚟啊，我都唔識連啊。 50粒鑽石啊，就係佢啦，因為佢感同身受啊。係啊，我真係我聽咗咁耐，你都唔聽人哋講，你喺度詐傻扮懵啊！你而家嗰啲咁嘅小三就係借依啲位，借下借咗坐借你個位，你明唔明？呢位姐姐，你唔好再講啦，你講到我好難受啊！真係。我而家聽，我哋聽到仲難受啊！我自己咁樣樣，我諗嗱，唔好急啊，姐姐。我冇語言姐姐，我唔想影響直播間啊！我都係落啦，我會聽你哋講。我聽日我去揾個小女幫我。我放你落去先，我放你落去先。你聽我講埋兩句。好似佢咁樣，我放你落去先，我放你落去先。你聽我講埋兩句。唔得啊！佢控制唔到情緒呢個女嘅。你講啊，我放佢落去先啦。食嘅打個1啦，唔好食嘅就算數啦。19蚊狗兩包，19蚊狗兩包已經上咗啦嚇。應該有呢2-3日上完就冇啦，因為咧已經清啦。你覺得甜嘅，如果呢個都覺得甜嘅就冇辦法啦嚇，救唔到啦嚇。你可以選擇唔好買。廠家都陸續停，廠家陸續休息啦，停工啊。廠家都喺度陸續停播誒。抖音、